早晨啊，歡迎你哋嚟到我嘅 channel。今次同大家去南法尼斯，先同大家睇下酒店外圍嘅環境。我哋食完早餐出去行下先。食完早餐之後呢，我哋就嚟到酒店附近行下。酒店附近嘅街道都幾乾淨，有幾間鋪頭同埋餐廳。由酒店步行大約5分鐘就嚟到呢一間尼斯嘅聖母院。原本想入去參觀，可惜佢哋冇開門。呢度係聖母院嘅正門，佢係面向住尼斯最大嘅購物街。喺呢條購物街上，除咗有賣時裝嘅鋪頭之外，亦都有好多餐廳啊、咖啡座啊。呢度係一間好大間嘅 shopping mall。我哋嚟到尼斯一個好熱鬧嘅廣場，呢個廣場上高仲有好多咖啡座啊，亦都有啲遊樂場俾小朋友玩咁樣。南法嘅天氣好好，而且亦都比較暖，好多人都着短袖衫。呢條走廊係遊客最鍾意到訪嘅地方。而家天氣咁暖，陽光普照，所以沙灘上面都有好多人啊。
呢度有個小瀑布，我哋一路直行嘅話，有啲樓梯沿住行上去就可以睇到呢個瀑布噶啦。喺上面望落嚟都好靚噶。You know just what you do to me. Play my emotions like a pair of puppet strings. Did it ever occur to you my heart's more than a toy? Please go easy on me, babe. 仲有啊，記得要同個尼斯牌影返張相啊！呢個係瀑布下面嗰一層，一陣間我哋會行上去，真係喺瀑布隔離嘅。咁我哋而家行過去睇下嗰個瀑布啊！睇完瀑布之後，我哋就去咗佢哋嘅 flower market。